上到嚟柏傲莊現樓嘅8B 座30D，受用面積472尺，係一個2房開放式廚房嘅單位嚟嘅。咁見到咧入戶門口呢個位咧，右手邊就會有全新鏡啦，之後就會有個發展商嘅一個儲物櫃，另外鞋櫃咧就會放翻喺呢邊嘅，咁就咁樣開翻，咁就層架形式。之後咧就會係一個長形嘅客飯廳位置，咁就大約咧就會有2.6米闊、5.6米長嘅。之後咧就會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喺翻呢邊嘅。咁就一整辣。咁我哋重點介紹下廚房嘅位置先。廚房咧上面就做咗一整辣嘅儲物櫃啦，咁收納空間都 OK 嘅。下邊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張可以摺嘅台啦。之後下邊咧就係櫃嚟嘅。呢度就做咗一個可以擺餐具嘅一個層架。下邊就蒸焗爐啦。另外呢邊就係垃圾桶啦。再開咧就係雪櫃位置嚟嘅。咁洗衣機就會喺翻浴室位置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可以享有一個屋苑嘅內園同埋泳池嘅景觀，就向翻西南啦，遠望仲可以望到啲山景嘅。之後咧，我哋望下走廊咧，左手邊就會係浴室嘅位置。咁呢個浴室就係本身交樓標準設備啦。另外咧就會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。咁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洗衣機啦，之後會有個燙衫板。跟住晾衫咧就可以拉翻出嚟咧，就可以晾衫。之後呢邊咧就會係洗手盤啊等等啦。另外咧呢一個客房嘅位置，咁呢間客房咧就都係望翻我哋廳望嘅景觀嘅。咁就廳房同向都係向翻西南。咁呢邊咧擺到床之後咧，可以喺呢度做一個高身嘅到頂櫃啦。好啦，去到主人房。咁可以望到咧，入到嚟主人房咧，其實嗰個採光度都好好嘅，都係落地玻璃窗望翻同一個景觀。之後呢邊咧就仲可以擺到個雙人床，之後3邊落床，再擺個到頂衣櫃喺度嘅。咁呢個就會係一個2房開放式廚房嘅一個積。咁我自己覺得都幾好嘅，因為佢嗰個472尺嚟講咧，佢呢一個廚房嗰個工作台面都 OK 啦，因為佢係一整辣啦。咁你煮嘢食嘅時候，呢邊都好空曠嘅。